真係太好啦！高本校長，你係咩時候嚟咗噶？我嚟咗好耐咯，一直企喺嗰度啫嘛。話俾你聽啊，山田老師，岡本校長因為今日遇到啲幾冇面嘅事，所以佢先至會粒聲唔出咁企喺埲牆嗰邊嘅啫。喂啊！係啊！哇！從天台老師啊，你個頭做乜嘢啊？我都唔係好清楚啊，可能係頭先俾螞蟻同毛毛蟲咬過咯。嗰啲毛蟲同螞蟻係到仔老師噶。好啦，快啲去個地方休息下先。請入去裏面啦。打啦！呢度地方唔係好闊落，請大家唔好客氣啊。小丸啊，呢樣嘢唔使你嚟講噶，大家就將就下啦。大家唔好客氣啊，食晚飯啦。請隨便。唔好意思，有可以喎。係啊，真係好奇怪喎。做乜嘢？我只不過係請大家食嘢啫嘛，有啲咩咁奇怪啊？總之就係非常唔妥。冇錯，平時連茶都唔捨得煲一啖，就咁直接攞井水俾客人飲嘅孤寒鬼小丸，而家居然會咁闊佬請大家食晚飯，你哋話係咪好奇怪啊？而最奇怪嘅就係呢啲晚飯嘅菜式仲係非常之豪華嘅添啊！好奇怪咩？呢啲係我喺低處參觀嘅成果嚟噶嘛？等陣先啊，小丸，你頭先講嘅嘢有啲奇怪喎。到高處參觀我就知點解，但係從來都冇聽過話有人會去低處參觀噶。老實講啊，因為上一次我哋去賞花名勝蘑菇谷嗰度，所以我就四周圍咁好好參觀一下啦。由於我當時係由斜坡下面望上去，就係咁啦，我咪喺低處參觀啦。而結果咧，我接到啦，就係呢啲食物啊，係上花由下跌落嚟嘅。唔淨止係呢樣喎，仲有香粉紙蘑菇成件會留低嘅食物，好可惜啊，實在太浪費啊，太過浪費啊！我都執唔晒，只係執咗一部分啫，厲唔厲害啊？咁嘅事都可以炫耀嘅。黃金暗器表。喺處理火炮嘅時候，一定要非常之小心，要大家掃描火炮嘅外觀，去了解火炮嘅整體結構。好，今日呢堂就上到呢度為止啦。多謝土長老師指導。今日嘅值日生就負責整理火炮，其他人就去打掃啦。唔使打掃同值日真係好喎。我哋玩咩遊戲好咧？不如去土地嗰處帶帶人啦。如果係咁嘅話，你哋應該知啦。知乜嘢啊？呢個係咁。呢幾把聲係雪子、柚子同鮮俾佢哋。係啊，做咩話？唔會有錯嘅，我聽到6年級嘅學仔講啊。咩啊？喺引述河某一處角落咧，發現有黃金打造嘅暗器錶。啊！黃金嘅暗器錶啊！鎮定啊，放閃對眼恢復正常。冇問題。你喺度做乜嘢啊？係亂太郎叫我幫你對眼恢復正常噶嘛？講緊嘅係黃金打造嘅暗器錶嚟噶，賣咗佢之後嗰啲錢啊，賣咗佢之後，你知唔知可以買到幾多串肉丸啊？你兩個做咩啊？我真係黃金打造嘅暗器錶，應該一睇就會知道噶啦。應該就係啦。但係就咁睇唔出嚟嘅。點解會睇唔出啊？聽講黃金暗器錶，因為俾梅雪整到變黑，驟眼睇上嚟咧就同普通暗器錶一樣。我知道嗰把黃金暗器錶而家。你哋眼神使唔使咁認真啊？然後咧，
我知道係同倉庫裏面嘅暗氣表混埋一齊。唔會啩？我就覺得冇可能啦。我都覺得冇呢個可能。唔會呀，冇可能會冇。絕對有噶。你哋真係咁肯定會有嗰樣嘢咩？係啊。哎，小松田哥哥，啊小松田哥哥，等等啦！我哋係過嚟整你暗氣表啊！係啊，冇錯啊。啊係俾我哋整你嘅，我分一啲肉丸俾你啫啊！哦，你唔好諗住啲肉丸先啦，快啲開咗把鎖啦！小遠啊，你對眼已經變成銅錢咁。係你哋主動過嚟話要整你啲暗氣表，所以我先至過嚟開門咋。唔該晒你啊！完全冇整呢個周圍亂放嘅。係啦，係啦，你真係覺得呢度會有黃金暗氣表？有啊！唔係啊嘛，你哋以為係真噶？亂太郎開始揾啦！搵唔到黃金暗氣表，我就唔請你隻肉丸。都冇黃金暗氣表，好攰啊！我一早都話咗噶啦。辛苦你哋啦！啊！雪子有紙，知命，聽邊個？嚟啊！我幫你抹鼻涕啊！你哋係咪想嚟攞黃金嘅暗氣表啊？我冇估錯嘅話，係啊，你係冇估錯啊！真係咁樣。亂太郎啊！乜嘢真係咁樣啊？我哋俾佢哋呃咗啦。吓！你哋仲未知咩？因為今日係輪到我哋三個負責整理暗氣表。所以我